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波記啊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oco。今一集咧，我哋又係翻到嚟富力灣啦，但係係同大家係分享一套別墅啊。咁我哋兩個依家咧就身處喺二期嘅呢個屋苑啦。咁我哋依家喺二期嘅別墅呢個花園呢度，目前大家可以見得到呢個花園非常之大，屬於係一個邊位嚟嘅。成個花園你估下大概有幾大200有冇？ ？200鬆啲啦。鬆啲啊，所以話啲女人啲眼光係比較毒辣嘅，第六感啊，一睇出去就知道呢啲嘢即係好定唔好，大定係細啊。OK，咁業主嘅係咁樣情況，一入到嚟咧喺呢邊咧係做咗一個魚池喺呢度啦，包括咧佢係種咗一棵呢個羅漢松喺度嘅，佢業主話佢呢棵樹佢要拎走嘅。哇，係咪發財樹啊？所以有拎走。象徵發財嘅意思啦。係啊。佢呢棵樹我聽佢講，佢話買過嚟嗰陣時差唔多要去到11、2萬。哇，咁貴啊！係㗎，真係個發財樹啊！真係啊，類似發財樹。即係如果係中意養魚嘅或者中意即係揾啲細嘢嚟玩下嘅，做啲假山養魚，即係呢個位置就啱啱好，起碼可以慳翻好多錢。係啊。做呢個嘢都唔平噶，都要啲錢噶。係啊係，要嗰啲細魚啊，或者金魚啊，係啦，錦鯉魚都得嗬。冇錯啊，冇錯，係啦。包括呢邊都鋪咗個假嘅草坪喺度啦。平時即係話坐住喺度。啲有細路哥喺呢度玩啊。冇錯。嗰啲滑滑梯啊，嗬，布置下都可以。都可以，即係或者好似隔離呢個業主咁，呢個業主係長年住喺度嘅，所以你可以見得到佢成個前花園咧，都圍咗一圈嗰啲花啦，種。係啦。即係種咗唔少嘢喺度啦，而且即係可以見得到佢經常有打理，養到非常之好啊！住別墅就係要咁樣，非常有生機。即係有個花園，自己平時有啲細藝可以種下或者打發時間之類啦。即係呢啲係就屬於係養生。冇錯啦。嗱，兩邊業主呢邊都做咗一個花池噶啦。呢個係番薯葉係咪？呢個係咪番薯葉啊？觀眾朋友知唔知道㗎？反正我唔係好識喎。肥仔識唔識啊？喺呢度種嗰啲菜咧，哇幾好啊！有機生菜啊！自己種啊，自給自足。係啊。花呢個好似係荔枝嚟嘅喎。有啲似。應該係荔枝，我睇嗰啲葉似。由呢邊種菜，呢邊種嗰啲水果。啱好，係咪？係啊。仲要唔要養埋啲雞鵝鴨啊？睇下裏面適唔適合。呢邊全部已經整好，應該呢個業主應該都幾中意種嘢嘅。呢邊後花園。呢度可以做嗰啲 BBQ 啊。有咁大張台。我記得佢之前有個燒烤爐嘅。喺嗰度係咪啊？係啊，仲有一個架嘅，之前唔知應該佢收咗起嚟。係咪？即係個爐嚟嘅，呢個係架。應該係呢個啦。係啊，喺入邊。呢個靚喎，觀眾朋友。幾實際啊！直接擺喺台喺入邊，下邊個架擺上去。呢個啱用喎，真係唔錯。10幾20個人食都冇問題。係啦，呢邊燒，呢邊食。係啊。呢張台高大啊！仲有你平時即係擺滿你平時中意飲嗰啲酒，紅、白、黃，仲有咩啊？咩啊？啤酒啊！反正就全部擺喺度，呢度可以圍起嚟坐10幾個人，就係住別墅就係中意咁樣啦。係啊，比較有氛圍嘅，比較有感覺。另外業主都係寫盤啊，早期呢邊全部做咗一個陽光棚喺度，遮風擋雨，非常之唔錯啦。呢邊又有哇，睇嚟呢個業主真係中意種嘢喎，到處都做滿晒嗰啲花池。綠化嗬。唔錯。呢個成個後花園，佢大概我目測1、2、3應該有幾大？50個方絕對有呢度。呢度啊？應該差唔多有50個方，即係好似我哋平時拍嗰啲單間，差唔多有咁長，差唔多有咁闊。有喎。係啊。大概差唔多。有多少少吧？多少少。有啊。加埋，即係前花園加後花園加埋側面，反正大概
大概就200鬆啲噶啦。係。嗯，真係住呢啲別墅就非常之舒服。邊位仲有個好處咩咧？佢邊仲有一個採光窗戶，哦，呢邊係啦，兩邊都有。感應㗎嘛？呢個應該係嗰個叫做咩啊？感應光啊，嗰啲啊，太陽能之類嘅，係啦，大概就係咁樣啦。包括呢邊佢又裝咗一個，好多嘢佢都係咁搞。咁晚上喺呢度都唔使咩開燈啦，直接呢啲燈慳翻啲電，係啦，包括佢個邊嗰度全部都裝晒㗎啦，呢啲燈啊，哦，呢啲都都係係燈嚟㗎太陽能。，全部都係太陽能㗎啦。哇！咁晚黑好靚㗎喎，喺呢度玩。係啊，哇！幾多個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全部都係。哇！排到最尾嗰度喎，又慳電，又環保，又靚，真係啊！係啊。隔離嗰業主都冇咁樣裝咧，有冇？冇啊，隔離嗰個有，冇咁多啊。呢邊有，呢度喺佢前呢個後兩邊都邊，圍咗啊。喺佢後邊嗰度裝咗佢，哦，喺呢度，呢邊都裝咗太陽能，嗰邊佢都裝咗，只不過佢種嘅樹比較多，呢個業主佢有長期住長年喺度住，所以佢就唔怕種咁多嘢，好似佢呢個周不時翻嚟住，依家諗住買佢基本上冇咩翻嚟，所以睇上去就有啲亂啦。咁我哋入裏面睇下先啦。 OK，入門做咗個簡易式嘅鞋櫃，呢個喺度鞋櫃到時候你哋唔中意嘅話，可以做得定定製製嘅，仲靚啲咯。係啊係啦，呢個基本上冇咩用，好舊啦。係啊。入到嚟呢邊咧就做咗一個餐台喺度，餐台做咗個10人位嘅餐台。啱先講嘅採光就喺呢邊，邊位嘅好處就係呢個嗰個採光，係啊，光線好，即係日頭基本上你唔需要點樣開燈就 OK 噶啦。包括我見仲有啲人喺呢邊做多一個門喺度，出入都有。哇，咁好方便喎。係啊，個邊位佢就比較即係便利性會比較強啲啦。包括呢邊嗰啲個點綴到頂好靚喎，做咗啲裝飾非常之係啊唔錯啊！哎呀，佢呢個鐘養生係啊，養生鐘嚟嘅，幾得意喎！我第一次身體見嘅五功，叫做咩啊？誒嗰啲嗰啲咩叫做咩五行啊嗰啲，叫做咩？少扮代表啊，嗱聲啦！唔識得嚟肥仔，你俾個鏡頭俾我哋觀眾朋友睇，有冇人識得嘅？呢個叫做點樣講啊？心肝脾肺腎嘅一個時鐘排毒消費即係嗰個消化嘅時間，可以睇得出呢個業主就好似肯定呢個係12個追求經絡，係嘛？係你應養生嘅12個該你應該識經絡，少少噶， 12個經絡。我哋都係介紹房比較專業啲，嗰啲睇下呢個嘢就唔大廳啦係好識，係啦。呢個中空嘅客廳挑高幾多啊6米半， ？6米半啊。係啦，非常之即係派啦。呢個燈屬於係比較相對簡易式嘅，有啲人裝個大燈吊落嚟，呢啲呢個比較簡易，比較簡單啲。即係睇人中意呢啲應該就相對嚟，但係佢都簡單得嚟，即係嗰個質感都唔錯。係即係睇人中意咯，有啲人中意佢呢個形狀啊嘛。係，其實呢個形狀係最靚㗎啦。應該比較啱女仔中意。係啦，講對水晶啊。係兩邊牆身呢邊係做咗個護牆板啦，呢邊係做咗個大理石，但係呢個電視一睇應該唔平，我估啊，好薄啊呢個液晶電視，呢個應該有100寸。嗰啲唱 K 一定係冇問題，音嗱你睇質一定好啊！你睇佢哋設成計，套係啊，成套設備已經齊全㗎啦。比嗰啲卡拉 OK 嗯應該高檔少少。係啊，即係中意住別墅嗰啲人，佢就中意有自己嘅一個思想啊，即係私家嘅一個天地喺度。中意好似你話佢唱卡拉 OK 啊、燒烤啊、BBQ 呢啲聚會啊，就任間選就係上燒烤嘅喺嗰度，上係啦卡拉 OK 喺度喺呢度。仲有打牌嘅，唔知佢呢邊有冇嗰個麻雀台？我印象中呢度好似冇。麻雀台啊，中唔中意打牌啊？唔中意。中意啊，咁冇辦法啦。本嚟話3缺1嘅，抄觀眾朋友過嚟，係嘛？唱歌嘅可以。有牌喺度喂，係麻雀台喺度，係啦。呢邊即係好奇，
可以好似佢咁樣，即係做翻一個大少少嘅一個儲物櫃，哦，係，有啲雜物可以擺翻入係邊。喎，係喎。係啦，實際上佢呢張麻雀台佢可以接起嚟嘅，接成一個平板咁樣。哦，咁放喺旁邊，係啦，咁樣就可以慳好多位啦。啊，利用空間嗬。即係執一執佢就好佢呢好好用。個擺到好靚嗬，就全部喺呢度擺一邊。係啦，即係比較有啲藝術設計嗰啲 feel 喎。係。OK，咁過到嚟呢邊咧，一樓有間客房，但係可以做成我哋嘅主人房，即係唔係主人房 ，sorry，係主人做成老人房啊。因為老人家咧，即係老人家即係到咗年紀嗰啲腳唔係話好方便爬樓梯嘅，住喺一樓非常之方便。比較方便。你衣櫃呢啲全部齊全噶啦，都幾 OK 下，基本上買過嚟就可以住噶啦。係啊，呢邊有一個衛生間啦，乾濕分離。呢邊係入邊一個淋浴區嚟。佢呢個工位都係為老人設計啊，比較方便啲啊。係咪？第一次見喎。呢個係廚房。哇！佢呢個廚房比較特別喎，呢個叫做一體式嘅。佢呢個叫做咩啊？意式風格嗰啲西廚係咪？有咩意思？佢呢個依家出咗一個新型嘅一體機，即係話個抽油煙機同埋嗰啲煮食爐全部一齊。哦，唔似得我哋即係平時睇嗰啲焗爐。焗爐啊？燒到碗蓋，係呢個燒到碗蓋。有啲人反正佢呢個依家好多人即係話比較流行用呢啲咯。即係睇翻個人中意。係啊。有啲人即係成套嗰啲啊嘛，你講嗰啲。哇！佢呢個做咗一個門又好方便喎，有時呢度煮嘢又好係。攞出去出邊。係啊。好方便啊！嗬。係啊，即係成套沙煲冷餐都齊全。係啊。呢邊仲做咗個星盤。洗菜啊，嗰啲洗碗。係啦，即係佢成個廚房佢嗰個利用空間都係比較用到盡㗎啦，係啦。OK，一樓大概就係咁樣個情況啦。一樓一般有幾大啊？一樓大概差唔多去到150個方度。哇！一層都有150方啊？差唔多啊，即係全部加埋，係啊，大概150個方都幾大嘅。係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哋上二樓睇下。好啊。嗱，佢呢個樓梯咧，業主做成咗玻璃。依家相對嚟講就比較流行啲啦嚇。其實玻璃更加好打理啊，比較乾，一抹一就好乾淨。好睇咯，有啲人中意木嘅。三個呢啲。三個畫。好有藝術感啊！係喎，業主真係花咗唔少心思喎喂。啲牆身全部係做咗啲藝術漆嘅。好有藝術。呢個房間。有啲藝術感喎。哇！佢呢度仲有一個小陽台喎。係啊，呢個二樓嘅第一間房，呢邊係直接搭咗個棚起嚟嘅。哇！有時係唔想喺一樓到喺二樓都得喎，都好 OK 喎。係啊，即係佢呢間房嘅好處就係入到嚟，佢有自己嘅一個私人空間喺度。係啊係啊。呢個露台就可以用，非常之唔錯。啊，幾得意！有陣時覺得住別墅都真係〜幾寫意下喎，我個人覺得唯一一個唔好嘅，差咗部 lift 咯。係咩？差咗部 lift 啊！哦，部 lift。係啊。當運動。哇！睇下呢個有小鏡，呢度花好靚喎。係喎。喂，真係呢個業主真係睇得出花咗唔少心思。係啊係。即係好多啲裝飾品，即係比較特別。會點綴佢呢個幅牆啊？係啊，好多人嘅呢幅牆，包括隔離嗰幅牆，佢就唔會擺裝飾品。係。但係呢個業主基本上，即係佢唔會俾佢空住，即係可以掛啲畫之類點綴下。係啊。即係顯得成間屋即係嗰個氛圍感就比較舒服舒適嚇。呢個衛生間，二樓有一個衛生間啊。哇！睇呢個沖涼好闊喎。沖涼房。啊！好闊啦，好闊啦，非常之闊落，轉身都得。係啊，非常之。兼且佢係做咗個明窗嘅設計嘅，
啊，呢邊係第二間房，二樓兩間房啊。有冇發覺到每間房都好大？係啊，你仲冇有發覺光線都非常之好？係。冇開燈喎，而且係呢度光線透入嚟㗎。嗰邊光線有，呢邊光線有啊！呢間屋真係採光非常之唔錯，光線好，瞓到都人都感覺到好。住起嚟起碼即係比較有生機啊！呢度係一個哇，呢個儲水塔嚟嘅喎，咁得意嘅，搬都難搬喎。佢呢個兩桶喺嗰度，哇，夠用哦！夠用咯，但係呢個騎樓就浪費咗。係啊。哦，我知道啦。以前富力灣喺好早之前，包括成個半島啊，當其時佢就得一兩個水庫，唔夠水用喎。你可能你嗰陣時你應該唔喺度。冇。係啊，佢當其時唔夠水用，加上咧呢個業主早期佢係做過民宿。哦，所以就準備呢兩桶水，以防萬一，係啦，以防萬一，呢個係情有可原嚇。係啊。仲有一個咩？佢呢個有冇覺得好特別？就咗個圓，即係個弧形。如果喺啱先，我唔記得同大家講啊，一陣間補個鏡頭，或者喺下邊拍上嚟。如果從下邊望上嚟，佢呢個 feel 啊，非常之唔錯。係，我啱先漏講咗。即係企住喺度望翻落下邊啊！覺得好多別墅都有呢啲咁樣嘅弧形，有啲似嗰啲上海灘啊，咁嗰度，喺呢度嗰啲有錢人坐喺呢度睇嗰啲人表演。啊，明白你意思啦，有少少啲感覺，係啦，都唔錯。跟住我哋繼續上去一探究竟。第三樓呢度都有一大，即係每一層樓佢都會買幾幅畫去點綴下。係啊，佢又唔會覺得即係話單單一棟，即係唔會咁單調。係啦，即係單單一幅牆喺度，佢掛咗畫，佢就唔覺得單調。係啊，呢個業主真係好有意思，都係嗰句花咗好多心思喺度。嗱，呢個主人房，呢個主人房夠特別咯。啊！俾我估啱咗，佢真係早期做過民宿，喺入邊仲做咗間房喺度。呢個應該係母子房，係咪啊？子母房係嘛？子母房啊！啊，嗰個係一個大浴間。哦，呢個浴缸夠大喂，呢個衛生間都同樣夠大。哇！佢呢個係大人喺呢度。沖涼，細路喺呢度沖涼，翻返嚟，非常之唔錯，係啦，呢個衛生間真係夠大，包括呢邊。實際上早期咧，呢個位置佢設計係做成一個衣帽間。哦，衣帽間。係啦，佢做咩呢？做床，啱先我講嘅，即係做多一張床，佢接待嘅人多啲，係喎，佢租金可以再高啲。咁樣佢嘅出租率會更加高，回報率更加高。係啊，可以收上去嘅呢個床。如果平時冇人喺度唔用嘅話，直接將佢收起嚟。哇，咁即係做成一個過渡。好有諗法啦。仲有一個呢個主人房真係，去到邊都係窗戶。係。1、2、3、4，四面窗戶。非常注重嗰啲光線啊。係啦，即係呢個業主將呢棟別墅嘅佢嘅一個採光真係做到極致，包括呢度又有，呢度又有，係啊，真係話，即係可以話俾個 like 佢。呢個係咪需要露天啊？啊，佢本身呢邊係一個露台啊嘛，露台佢做咗個陽光房，但係我覺得如果唔封起嚟仲更加好，唔封起嚟佢就冇咁焗。拉唔到鎖咗，啊，出到嚟同入邊嘅溫度就差好遠啦。出到嚟呢邊就好涼爽，入邊就焗。係啊，一般我哋建議點樣咧？入邊做水泥板，或者就依家叫做有一種嘅材料，我一下唔記得咗。啱先幫個業主搞，就嗰啲材料佢就唔會話覺得好熱。好似嗰啲瓦咁樣，不過佢唔係。類似係啦，冇錯，佢中間就做咗個隔層嘅，就防熱嘅嗰啲。係啦，冇錯。你見過應該係咪？係啊，就係我最想講嗰隻，但係嗰個名我唔記得咗。啊，呢邊望出去啊，
同樣可以望少少海景嘅。係喎，啊，睇得到喎。係啊，非常之唔錯。包括如果係到咗2、3月份啊，我哋之前帶過幾個客過嚟，即係呢個叫咩花嚟嘅？有冇識得㗎？佢當其時我過嚟呢度帶人哋睇啊，花全部開晒，成排好靚。哇！真係好靚嘅，我之前係拍過一次啊。嗱，成棟別墅大概就係咁樣嘅情況啦。嗱，一陣間重新展示下內籠嘅情況，再同大家匯報翻佢呢度都好寬啦。係，呢騎樓大概差唔多有30個方格。係啊。OK，咁我哋轉頭見。好啦，咁相信大家啱先都見過，即係睇晒成棟別墅1層、2層、3層嘅裏邊個佈局啦，係啦，都係嗰句同大家匯報翻呢個單位嘅情況。咁今日我哋睇嘅呢個屋苑屬於係惠州富力灣啊，
靠近海邊嘅一個別墅屋苑啦。係。呢個別墅呢棟別墅佢屬於係我哋二期嘅，二期嘅頭邊位別墅。房產證係168個方。168都好大啊。實用面積大概去到差唔多成400個方，400個方絕對包埋嗰啲花園。花園包埋佢送嘅露台，包括每個房間嘅露台。實用面積唔會低於400個方。好大啦。係啦，佢管理費5.3蚊，按照168個方嘅管理費去收。大概900零蚊到啦，唔到1000蚊一個月。使用面積400幾個方。咁對比其他嘅別墅呢度都算好平咯。係噶，即係成個惠州嚟講，如果帶裝修帶邊位嘅，基本上如果想喺惠州買別墅嘅富力灣，基本上係所有客戶會過嚟對比嘅。即係呢個屋苑。有性價比。冇錯，有性價比，帶埋裝修先至百零萬啊嘛。3層，依家業主早期佢，反正你即係好似你啱先同我講嘅，上次過嚟拍片，佢嗰個家姐又喺度嗌，佢話以前買過嚟幾個，以前買過嚟300幾萬。以前買真係好貴啊。 300幾萬唔包裝修，全部加埋。300幾萬唔包裝修。係啦，全部加埋應該去到400幾度啦，大概聽佢咁講啊。咁依家咧？依家198萬。哇，4+1啦，真係呢個月子。所以上次點解你過嚟嘅時候係咁拉住你，唔好買咁平，唔好買咁平，因為真係肉赤啊嘛。打得好多個折啦。係啊，即係依家198萬，反正如果有興趣嘅咪過嚟再幫大家傾一傾，但係你實地睇下先。冇錯啦，如果你話要大刀劈 ，sorry， 睇過其他揀過其他，呢個單位實在冇辦法。係啊。或者如果你哋有興趣嘅，好似我之前同阿肥仔去拍，我幫你去搵塊地，唔使交管理費嘅，幫你喺棟樓又得嗰個都唔需要咁貴。都可以，反正任君選擇。我哋嘅門路好多嘅，只要你哋有需求，都可以幫你哋解決得到啦。另外嘅話咧，呢個別墅反正業主講咗係現狀交付噶啦，基本上可以實現拎包入住。係都唔使裝修啦。基本上即係簡單搞下衛生，就下深度清潔，執下佢就可以直接住噶啦。孭個包過嚟就可以住，大概就咁嘅情況啦。如果觀眾朋友問，如果你哋係中意嘅話，可以喺評論區留言都得嘅。係啦。如果係喜歡我哋嘅話，可以點個讚啊。係啦，可以點個 like 啦，訂閱我哋呢個頻道啦。或者如果你哋身邊咁啱有朋友想喺惠州呢邊買翻套別墅嘅，都可以將我哋呢個視頻share翻俾你嘅朋友，都 OK 嘅。仲有冇其他？冇啦。冇。咁呢條片就分享到呢度俾大家啦。最後有嗰句，惠州買樓記得搵我哋。係。拜拜。